屌，焗肉桂狗焗爐唔使夾㗎，肉桂狗焗爐係抽㗎。同埋依家已經唔再係肉桂狗焗爐啦，依家轉咗啦，依家係咧，依家係羅神嗰隻炸雞公仔吉祥物，勁乸大隻咁大隻㗎嘛，嗰隻一翻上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隻滑咕滑咕。嚇？嘢咧？嗰嚿啊？你覺得嗰嚿得唔得？我覺得嗰嚿應該都還可以，應該都可以夾到嘅。個感覺上好似應該或者啦，試一焗咯。過爐好似。sorry 啊 ，sorry，係我錯，唔該大佬，唔該大佬提醒，對唔住大佬。喂，呢個有機喎，我覺得呢個有機喎，你覺得有冇機？我覺得有機喎，你望下，佢喐到咁喎，仲唔係有機啊？係咪有少少機呢？我覺得有機喎。屌你老母啊！喂，我夾咗依家夾咗半個鐘咁滯，我一件嘢都未夾到翻嚟啊！點解啲人好似個個都講到好神咁樣樣咧？是鬼但夾一夾啦，夾到㗎啦，好易夾㗎咋呢啲嘢咁樣樣。我唔覺喎，大佬點解嘅？係咪我問題啊？係有補夾嘅，不過但係咧。就唔知要去到幾多先有補嘅，即係同香港一樣嘅，都係要餵到佢到最後佢個爪咧就特別實嘅。但其實咧聽聞咧玩呢隻咧，其實你就算有補夾，其實都唔一定夾到嘅，你係真係要靠技巧慢慢去推佢落嚟咯。喂，天能師兄，你識唔識夾公仔啊？可唔可以教下小弟啊？喂，你幫佢拗痕啊！你依家屌，你依家純粹幫佢拗個痕啫喎屌！哎呀！喂，呀啦，得得。夾到先算啦，屌！睇住啦，唔係有神做乜啊？屌啊！屌！我試下認真啲咧，我唔好做效果。有乜見人哋夾公仔咁容易？點解去到我個情況下，點解好似咁鉗嘅大佬？喂，點解嘅？點解嘅？喂，有5個人喺度睇緊我夾公仔啊！嗨！有咩感想啊？大家有冇人識夾公仔啊？呢度在座有冇前輩或者有冇高手可以過2招俾我啊？2招就夠噶啦，我唔需要多啊，2招就足夠了。喂啊！
有冇高手啊？等我一陣啊，等我揾下家庭觀眾先。家庭觀眾應該瞓醒嘅。喂，家庭觀眾醒啦！家庭觀眾唔起身，屌！我真係唔信喎，我真係覺得其實佢喐都好咁樣樣，我覺得係得㗎喎。哎，佢喐咗咧！夾中間我試下。又回到最初的起點。我覺得天倫師兄已經冇眼睇，唉屌，浪費時間咁樣，唉屌！你知佢想彈咗開，又再跌翻落嚟，咁其實有冇用咧？你係冇用過任何用處嘅，屌你！玩夠廿鋪咧，可以叫個員工幫你 help 一 help 你。係啊，我而家撳咗，你可以叫個員工幫你調一調翻，話晒你玩咗咁多轉，已經唔係叫補夾啦，已經係出切。佢一直就喺原點度冇變過啊，大佬！我哋等一等。哦，佢叫我哋擺前面啊，好感恩啊！喂，我個技術問題。Here I come. Oh, here I come. Oh. 感恩大佬，佢已經睇唔過眼，佢心諗屌呢條友玩咗20次咁都過唔到，佢咁樣樣得咩咁樣樣？唉，算啦，幫一幫佢啦咁樣，跟住佢就幫我推咗落去，你真係好感恩。哇，個員工真係對我哋真係好，隻手係，佢完全幫我哋出切啊！我見到係。佢已經睇唔過眼啦，對呢條友已經，唉屌咁樣樣，已經搞幾耐咧？感恩大佬啊，真係要
跟住之後咧，你嗰堆嘢就會喺晒呢度出現。耶！佢金主爸爸表示，我已經接受唔到呢條友玩咗咁耐，佢一件都未夾到，唔係好好意思。等我俾少少嘢佢咁樣甜頭。我哋仲可以繼續，我哋仲有1個鐘頭慢慢玩。天良師兄有冇嘢要？你講粗口啊！你喺度，你喺度講粗口啊！多謝爸爸，多謝爸爸，多謝爸爸。